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， 係你嘅伸展導師。呢條短片我將會同大家一齊坐喺張凳上邊做6分鐘伸展保健嘅運動，由肩頸、腰背去到我哋嘅雙腿，舒緩我哋肌肉嘅繃緊、酸痛，亦都可以增加我哋關節嘅活動能力。當中係有10個嘅動作。喺開始之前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同朋友分享。我哋首先咧鬆下2個膊頭先啦。然之後啦，我哋首先係做我哋嘅斜角肌，我哋下巴微收，頸膊放鬆，我哋將個頭咧擺翻個中立位置，唔好頭前傾喎。咁我哋跟住咧，我哋係右手掹住我哋嘅凳底，左手擺喺耳仔嘅上方，跟住打開我哋嘅手踭，跟住我哋頭向左邊傾側，我哋做4個 warm up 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頭向左邊傾側，我哋就係 hold 住佢。你會感覺到你右邊嘅頸部外側咧係有拉扯嘅，然之後我哋慢慢上返嚟，同樣方法做左邊，我哋左手掹住凳底，右手擺喺我哋嘅耳仔上方，跟住我哋就係做4個 warm up 先，跟住我哋 hold 住落去，記得個人咧係要坐直嘅，唔好抬起個背喎。你會感覺到你左邊嘅頸部外側係有拉扯嘅。然之後慢慢上返嚟，跟住下個動作係做中斜方肌。我哋首先兩隻手擺喺胸前啦，跟住我哋吸氣呼呼嘅時，心口往內推，跟住打開吸氣。第2個呼氣，心口往內推，跟住打開，跟住再心口往內推。你覺得個肩袖肌群有拉扯嘅，跟住打開，跟住下個動作咧係做我哋嘅肩膊嘅。我將左手伸直擺喺我哋嘅凳背啦，跟住手指向住下方，跟住我哋吸氣呼呼嘅時，身體轉出嚟，你會感覺到咧，你即刻會感覺到噶啦，就係我哋嘅肩膊啦，同埋我哋嘅手臂咧都會有拉扯嘅。跟住同樣方法做右邊，右手伸直擺喺我哋嘅耳背，跟住我哋吸氣呼氣時候，身體轉出嚟，你即刻會感覺到我哋嘅肩膊係有拉扯嘅。而家我都覺得咧個拉扯感覺咧係好強嘅。下個動作咧，我哋做我哋嘅前3個肌，我示範做左手先。我左人坐出少少啦，跟住左手咧擺我哋嘅凳背，手指向下，跟住我哋吸氣呼氣時挺胸，你即刻咧會感覺到咧你前3個肌咧呢個位置係有拉扯嘅。我而家咧都覺得咧係好有拉扯嘅感覺，跟住咧我哋咧就係放鬆。同樣方法我哋做右邊，我哋將右手放喺我哋嘅凳背啦，個人坐直嘅，跟住吸氣呼嘅時候咧，我哋挺胸，你即刻會感覺到你右邊嘅前3個肌係有拉扯嘅。記得個人咧係要坐直。然之後我哋慢慢放翻鬆，跟住下個動作咧，我哋做我哋嘅胸大肌。我哋2隻手咧係掹住個凳底啦，跟住咧個人咧係要坐直嘅。然之後我哋吸氣呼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係挺胸，你即刻會感覺到咧你個胸大肌咧係有拉扯嘅。如果你想個感覺係強烈啲咧，你喺隻手咧係掹後啲。你即刻咧，而家我都覺得個強烈啲嘅。跟住下個動作咧係做腰部兩側嘅腰方肌。我示範做右邊先，我將右手擺喺我哋嘅膝頭哥嘅外側，左手掹住個凳背，個人係要坐直嘅。跟住吸氣呼嘅時，身體轉向左，你會即刻感覺到咧，你右邊嘅腰方肌、腰部外側係有拉扯嘅。記得個人係要坐直喎。跟住我哋慢慢翻嚟，然之後同樣方法我哋做左邊。如果想感覺強烈啲咧，你要將右腳搭上去啦，然之後左手咧係擺喺右膝頭哥外側，跟住右手掹住個凳背，跟住我哋吸氣呼嘅時，身體轉向右，你即刻會感覺到你左邊嘅腰部外側係有拉扯嘅。然之後我哋慢慢翻嚟，跟住下個動作咧，我哋做我哋臀部嘅肌肉。咁我首先做左邊先啦，2隻手擺喺我哋嘅小腿嘅位置，跟住我哋拉我哋嘅左腿埋嚟，跟住轉去內側，我哋揞住咧我哋嘅左邊嘅膝關節對住我哋右邊嘅膊頭。
你會感覺到你左邊嘅臀部同埋大腿外側係有拉扯嘅。然之後我哋放鬆，同樣方法我哋做右邊，我哋兩手拉我哋嘅右腿埋嚟，跟住我哋兩隻手擺喺我哋右邊嘅膝關節外側，個人係要坐直嘅。跟住吸氣呼氣時候，我哋兩隻手拉我哋嘅右腿埋嚟，諗住我哋右邊嘅膝關節對住我哋左邊嘅肩膊。然之後我哋慢慢放翻鬆，跟住下個動作咧，我哋做我哋臀部深層嘅肌肉梨狀肌。我示範做左邊先，我將我左腳咧係擺喺我哋右大腿上邊。如果你唔能夠咁樣，你可以咧攞住，跟住咧你掹住個褲腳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左手擺喺我哋左邊嘅膝關節。咁我記得唔好大力咁樣撳佢落去喎。我哋個腰背保持挺直，吸氣呼氣時，身體微微向前。你會感覺到你左邊嘅臀部同埋大腿外側係有拉扯嘅。同樣方法，我哋做右邊，我哋將右腳擺喺左大腿上邊，然之後右手擺喺膝關節，吸氣呼。如果想感覺強烈啲咧，試下身體係微微向前傾，你會感覺到你右邊嘅臀部同埋大腿外側係有拉扯嘅。去到一個位置夠嘅，你就嗰個位置停留。然之後我哋慢慢翻嚟，跟住下一個動作咧係伸展我哋嘅髖屈肌群。我示範做右腳先。咁首先有人咧係坐直啦，我哋坐埋一邊啦。然之後咧我咧就將我哋右腳咧係一路向後爬，記得個人咧係要坐直嘅喎。咁一路向後爬，去到一個位置咧，你覺得你嗰個嘅髖屈肌群嘅拉扯感覺夠嘅，你就喺嗰個位置停留。記得個人要坐直，唔好拗腰喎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慢慢翻嚟，我哋同樣方法做左邊啦。我哋個人坐直先啦，右手掹住凳 pan 啦，而左腳咧一路向後爬，你會感覺到你個髖屈肌群呢個位置係有拉扯。如果想感覺強烈啲，你哋左手提起，你可以向內。係啦，我而家覺得個拉扯感覺咧係會強烈好多嘅，跟住我哋慢慢翻嚟。最後一個動作咧係伸展大腿同埋小腿嘅肌肉。如果有坐骨神經痛嘅朋友咧就唔好做，但係如果你只係腰背痛嘅咧，呢個動作咧可以好好咁幫助你嘅。咁我首先示範做左腳先。左腳伸直啦，跟住咧腳趾向住天花板，我哋腰背保持挺直，兩隻手擺喺右邊膝頭哥，吸氣呼時身體向前傾，你真係會感覺到你大腿同埋小腿係有拉扯，去到一個位置夠嘅你就嗰個位置停留。然之後你慢慢翻嚟，同樣方法嚟做右邊，有腳伸直，腳踭踩住地下，腳趾向天花板，吸氣呼時身體向前傾，你會感覺到大腿同埋小腿後側係有拉扯嘅。我哋咧同樣係維持，保持呢個動作，你會感覺拉扯感覺係強烈一啲嘅。然之後我哋慢慢放翻鬆。我哋今日6分鐘嘅伸展運動咧就做完咗啦，你覺得點咧？你可以喺留言話俾我聽喎。我希望大家鍾意條短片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朋友分享，歡迎留言，記得按個鐘仔，當有新片嘅時候提示你。拜拜。